玫瑰杯足球比賽暨嘉年華2026嘅賽事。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啦！今日嘅賽事咧就係有 U8、U10同埋 U12嘅。咁喺上個星期日啦，就已經完成咗 U6、U14、U16同埋 U18嘅賽事㗎啦。咁今日咧好開心啦，喺度咧唔止見到一大班嘅小球員之外咧，仲見到好多嘅家長啊！今日咧都特別辛苦大家啦，因為有曬啦，又有陣時會落雨啦。咁喺度咧再一次多謝咁多位嘅支持。咁咧我哋即將咧就會進行 U8嘅碟賽同埋杯賽嘅頒獎儀式。今日咧我哋好榮幸啦，邀請到我哋元朗足球會會長郭時興先生，同埋咧我哋元朗足球會主席吳國雄先生 MH 到場咧去支持我哋嘅。咁咧，我哋咧頒獎儀式即將進行㗎啦，咁所以咧麻煩咧咁多位得獎嘅球員咧就過嚟我哋呢邊頒獎台呢邊咧就集合啦。好，咁麻煩咧咁多位 U8 嘅得獎隊伍咧，馬上過嚟頒獎台呢邊集合啦！我哋今日除咗正式嘅足球比賽之外啦，大家都可以見到咧，最近出入口呢度咧就有一個嘉年華嘅足球比賽喎。頭先你哋進行嘅比賽咧，就係以隊伍去進行比賽啦，係咪？咁一陣咧喺呢個嘉年華入邊咧，你哋可以咧以個人名義咧去進行比賽喎。所以咧，我哋睇下咧，以你哋個名去計分嘅，咁睇下咧邊一個咧今日完咗之後咧係可以贏得最多場嘅單對單比賽喎。咁一陣咧，你哋完成咗，你攞咗你哋嘅獎之後咧，就可以去到嗰邊咧去進行報名啦，同埋登記嘅。好，咁咧，我哋再一次咧邀請我哋今日嘅頒獎嘉賓，首先就係元朗足球會會長郭時興先生，元朗足球會主席伍國雄先生 MH， 元朗足球會副主席郭浩南先生。好，緊接咧就係我哋 U8 混合組碟賽嘅殿軍，元朗新星體育會。好嘢！起身，係啦，我哋起身，跟住我哋一齊跑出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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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教練都可以一齊。恭喜晒咁多位！哦，爭住個杯喎，諗清楚個杯俾邊個攞先。望住鏡頭啊，家長嘅相機都可以準備好啦喎！耶！俾個耶先啦！耶！好耶！恭喜晒咁多位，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季軍嘅。你哋快啲笑啊！唔該。Magical，舉手先得㗎，你哋 Magical， 跟住跑出去。我咧好欣賞呢隊球隊嘅，因為咧佢哋入面啦有好多嘅女仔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場嘅比賽入面咧，佢哋係需要對住同齡嘅男仔去比賽啊，咁佢哋都好犀利。好犀利啊！咁希望咧你哋一路咧都可以保持住對足球嘅熱誠啦，唔止係呢一年，一路咧都一路推上去。恭喜晒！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亞軍得主天禧足球會，係啦，起身跑出去，精神啲嘅，快咗一日啦，係咪？加油加油！聽埋出去都得，教練都一齊影相。好，我哋盡量可以咧分
啲啊，左右都有啲人咁，好開心喎！哇，萬綠其中1點紅喎，得一個女球員啫喎，呢隊原來，恭喜晒！好，接住落嚟就係我哋冠軍得主荃灣足球會，恭喜晒！都一齊影相望住鏡頭啦，耶！開心啲嘅。好，恭喜晒咁多位。咁咧，碟賽嘅頒獎儀式就完成咗啦。緊接咧就係我哋杯賽嘅頒獎儀式。首先，我哋邀請殿軍得主 HWBL 起身跑出去，又係，哇，又係好開心喎！呢度又係得一個女仔喎，好犀利喎！呢啲年紀咧，男女混合一齊踢比賽咧，我相信女仔嘅進步咧會好大啊！所以你哋一定要繼續努力，開心啲笑。好，恭喜晒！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嘅季軍得主宜山流浪，起身，跑出去！哇！你哋啲波衫好靚喎！好，我哋褪過去，一路褪過去，係啦，褪前少少下，係啦，一路褪前少少，褪過啲，褪過啲。你哋個個都曬到黑晒，真係辛苦。開心啲笑啦，俾個耶得唔得？係啦，耶！恭喜晒咁多位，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亞軍得主佳聯元朗 Uber， 起身跑出去啊！精神啲啊，唔該點解要跑啊？記得你個名先我。係啦，小心啦，唔緊要啊，過咗嚟就得㗎啦，唔緊要。好，耶！開心啲嘅，耶！嗱，一陣咧，我數3聲，我想你哋咧跟我講一句為元朗搏盡，得唔得？嗱，我數3聲，嗱，我3、2、1，跟住你哋就講為元朗搏盡，耶！得唔得？3、2、1，為元朗搏盡，耶！恭喜晒你哋！好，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嘅冠軍得主 AC 米蘭。恭喜晒你哋啊！教練都一齊啊，係啊，教練都一齊。咁你啱啱咧攞完獎嘅球員咧，唔好走住，我哋一陣咧就係喺呢個位一齊影張大合照嚇。好，恭喜晒，開心啲啦，攞冠軍喎！係啦，擺個 pose 啦，錯啲得唔得啊？好啦，好，你哋依家得未 ？OK， 好，跟住我哋過翻嚟呢邊，我哋邀請咁多位頒獎嘉賓，你可以過嚟我哋呢邊，我哋同咁多隊嘅小球員一齊影張大合照嘅。Thank you.
今日咧天公造美啊！呢幾日咧都不停咁落雨，淨係今日咧淨落咗少少啫，所以咧我都好開心。好，嗱你哋跟翻你哋嘅隊伍喎，望住前面咯，相機喺前面喎，唔好分獎牌住啦，一陣先分啦。係啦，我哋嗱，唔好自己一個拎翻屋企喎，知唔知啊？好，一齊望住前面嘅鏡頭。好啦，我哋第一排嘅小朋友咧，麻煩你哋踎低得唔得？唔該曬你哋啊！你哋個頭揼翻出嚟。係啦，我哋影完相先鬧交，知唔知啊？好 ，OK， 好，唔該曬教練。哇，好犀利喎！捧起個杯，係啦，你哋捧起個杯。耶！恭喜曬咁多位 U8 嘅得獎者，係啦，好嘢，好嘢，可以去玩啦！咁咧，我哋今日嘅活動啦，都好榮幸咧，得到 PJ 嘅贊助。哇，你哋咁樣嘅，我呢個唔係波嚟嘅。係啦，咁咧就好開心咧，個 BPJ 嘅贊助啦。BPJ 咧就係一間咧飲品同埋零食嘅公司啦。咁咧佢哋嘅飲品同埋食物啦都係咧比較高蛋白質嘅。咁咧佢哋嘅飲品同埋零食咧都會喺我哋頒獎旁邊紅色帳幕嘅下面嘅喎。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試食啦，同埋試飲下嘅。有咩所謂咧？喂，睇住人啊，係咁吉人個頭。唔好意思咯，對唔住。幾次啦，個個都係咁。我第一次經過。你第一次，但係我俾人吉咗幾次。所以你留意下啦，大佬。咁你唔使戇啊嘛，係咪？你吉到人都唔理人咧。我睇唔到啊嘛，咪同你講唔好意思咯。唔好意思啊。可以啊！如果大家咧想同教練啦或者個別球員咧影相嘅話咧，可以去到 backdrop 嘅位置自己隨便影下。唔辛苦。我電話係咁震。咁咧，我哋場內咧就繼續緊我哋 U10嘅賽事嘅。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繼續留低睇下。我哋咧嘉年華嘅1對1足球遊戲咧係冇分年齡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咧有興趣嘅話都可以過去嗰邊登記參加嘅。
開先，決鬥決鬥。